好似你一晚可以輸晒你份人工，一晚可以輸你幾個月人工，有人信你就得啦。我而家今年40幾歲，其實我經歷都唔少，但係最好真係唔好賭錢。講住先啦，唔好理佢啦，大咗時候冇辦法啦，落雨係咁噶啦。今日情況嗱，而家又有隻艇出緊嚟啦。其實呢度啲客都好捧場嘅，今日都係訂咗6台，有1台取消啫。我覺得好似好懷舊咁咧，好似好多年前。你出世個咁，因為嗰陣時會係咁樣食，即係睇到啲以前啲電視都會係咁樣，覺得即係好特別、好得意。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喺度有成班朋友一齊陪我咁樣去過呢個生日就好特別咯。呢度咧，佢話生日請佢食多2碗飯，話冇問題。我覺得發現，但係呢個湯真係好飲喎。係啊，好忙。頭先你見到馬林唔出聲就知啦。同埋仲係咪咁飲咯？人哋話 share 㗎嘛。試過浮下浮下咁食嘢，攞下咁樣啦，同埋可以睇住總廚啊，總廚煮緊嘢食，同埋好食嘅嘛呢啲嘢，煮得好好。係 OK 啦，可以嘅。喺岸上邊對住4幅牆咯，呢度可以望到好多客人啊，同埋望到好多遠景啊咁。阿開哥啊，係，哇好嘢！15年前又係咁樣，而家又咁好，哇真係正！多謝你啊嚇。哇！咁打翻個9折俾你，放心。喂，唔好，千祈唔好加一。啊冇加一，打翻個9折俾你啊。加Michael俾錢嗰啲，加一。過癮呢度，即係自己嘢嚟啫嘛。即係好似喺街嘅，又要你打卡，又要限你做乜嘢。而家你根本就自由發揮去做一樣嘢。下次咧，我哋嚟晚用清蒸啊！好啊，試一試好嘛？下一次。好，下次啊。好。幾廿年㗎啦，呢個小吃冇變嘅，係獨沽嗰幾味嘅咋。韭菜花係一個特色嚟嘅，呢個韭菜花嚇，因為佢係好嫩啊，冇乜黐口㗎啦，好嫩㗎啦。粉腸啦，魷魚酥、魷魚翼啦，灼蝦啦，跟住仲有嗰個炒蟹咧，避風塘蟹啦。一定反嘅，一係爆成個鍋白辣身，得啦，差唔多落水，快1半，好炒，大陣睇下打得未先，好落豉油，跟住落葱，快，咁都喺度做咗10個月啦，差唔多啦，咁係俾佢學下都可以嘅，最好暫時喺你身邊就好啲啦，你最緊係唔好燶嘅啫。你起碼唔燶已經贏咗啦，就算佢點炒都好食過出邊。你話我講，呢度咧就係我阿哥啦，豪仔係自己人啦。咁啊，另外呢啲阿姚餐廳都係嗰啲即係對啲親朋戚友啦。如果你管理嗰啲廚房多人嘅，幾個有一執，幾個有一執，啊呢個同呢個唔啱，嗰個啊同嗰個唔啱，係真係好難做咯。呢度呢個老細，以前我哋隔離艇嘅，大家其實都係講緣分，即係轉反側都係撞翻埋。原來你就係以前胡鬚面牛仔個細佬，而家喺度開檔，即係以前有開檔，我細個都識嘅，原來就咁樣咯。
最後一艇走噶啦，次次都阻你。好似冥冥中係注定咁樣咯，好多嘢係條路鋪咗俾你，輾轉反側都係翻嚟呢度咯。當你仲有機會嘅，你咪更加去珍惜，更加去把握咯。唔係話喂，仲有機會，我又去賭過，有啲剩翻個錢啦。如果你話玩下冇所謂，你話沉迷賭博都係唔啱嘅，我可以話俾你聽，真係唔啱嘅。喺人生裏邊咧，我真係經歷過有高有低咯。我最中意唱嗰首歌就係許冠傑嗰首歌，叫做咩？人皆尋夢，夢裏不分西東，片刻春風得意，未知景物朦朧，人生如夢。夢裏輾轉吉凶，沉落不堪苦困，未識苦與樂同。半百，夫妻情常在。佢俾5蚊你啊嘛，傻豬！唔係喎，揾係咗幾廿歲啊？呢個自己個，佢又留咗嗰度。而家一個人做嘅時候咧，梗係真我以前。堅守傳統，哪怕近黃昏。梗係想去接班啦，邊個肯翻嚟做咪邊個咯。穿梭欲望都市，尋找人情滋味，飲食男女。